嗱，今日咧我哋嚟咗呢個廠裏邊咧，就介紹而家呢一個叫智能工具櫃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呢個智能工具櫃咧，我先介紹個功能先啦。咁呢個智能工具櫃呢邊咧，佢有個拍卡啦，會有個讀條碼啦，同埋有個指紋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喂我唔用得唔得啊？咁呢個係 option 嚟嘅啫。OK。咁同埋佢有個大約係8寸嘅 LCD 屏幕。咁就係話咧，話俾你知，佢係觸控屏幕嚟嘅，就可以控制而家呢個櫃嘅。咁個原理係點嘅咧？就話如果譬如我要去攞嘢，咁我哋可以拍卡啦，拍員工卡啦。當你拍咗員工卡之後咧，你就喺呢個櫃咧門咧，你就可以拉開啦。你拉開咗之後咧，你攞乜嘢你就可以隨便攞。咁你攞完之後咧，當你閂翻個門嘅時候咧，佢喺呢度咧個 display 裏邊咧就話俾你知，阿陳大文，你今日攞咗2支錘仔、1支螺絲批 ，OK 咁就得㗎啦。咁即係 confirm 下嘅啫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叫個員工喺個熒光幕 confirm， 你係攞咗啦。咁好啦，咁就應該係叫借咗出去嘅咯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要還嘅時候，當然你都拍翻卡，咁開翻就係因為你冇拍卡，你開唔到櫃嘅。咁你掉翻落去，求其掉得㗎啦。因為咁多格，你任你掉。掉完之後，你閂翻門嘅時候咧，佢後邊個後台咧就會讀到，原來你今日頭先開嗰個櫃嗰個動作嘅時候，你已經還咗3件嘢啦。咁佢會話俾你知，阿陳大文，你而家還咗3件嘢，啱唔啱 ？OK， 跟住撳掣，佢話俾你聽，你仲有個 outstanding， 喂，原來你仲爭一支錘仔未還喎。咁你可以提醒你，喂，你仲有咩嘢係未還嘅？當然後台都知道，咦，今日陳大文9點鐘借咗3件嘢，但係咧佢4點鐘還嘅時候還咗2件啫喎，仲有個 outstanding。咁佢係方便個同事咧去追蹤翻，原來咧我支錘仔唔係唔見咗，喺陳大文嗰度攞咗未還啫。咁呢個係好方便嘅動作嚟嘅。